第二咧，我哋都會推動咧肌力防傷，進而咧能夠深化長跑嘅跑步技術嘅。咁我哋一開始已經同同學講話有動力鏈呢一樣嘢嘅，咁大家一定唔知係咩嚟噶嘛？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封問。咁今日好開心邀請咗 Quadra 嘅兩位教練接受訪問啦。你哋好，你好，你 Hello，好，你好。早晨，你好。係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先。首先咧，介紹下我哋嘅團隊啦。我哋嘅名字咧就叫做 Quadra，好多同學咧都話誒唔係好識讀嘅。咁呢家再介紹一次啦，我哋嘅團隊名字叫做 Quadra。主要成員咧就有阿峰，佢今年咧就喺福井馬嗰度跑出236咯，都係我哋嘅主教練嚟嘅。無論係跑課同埋肌力課咧，都主要係佢教授嘅。咁而另一位咧就係我啦，班長 Joey 就係 IG 嘅小編，同埋咧負責行政嘅工作嘅。咁我哋 Cordra 咧有三個嘅理念嘅。第一咧就係以 Easy Run 嚟到 build base 嘅大氧基礎啦，而同時咧亦都會配以乳酸肌嚟到配合訓練控制強度嘅。第二咧，我哋都會推動咧肌力防傷，進而咧能夠深化長跑嘅跑步技術嘅。第三咧就係因為以上呢一兩點啦，就係跑課強度都係以中低強度為主啦，再加上肌力訓練咧，都希望能夠咧令到同學減少傷患，從而能夠進行有系統而持續嘅訓練嘅。咁好多朋友仔如果喺 IG 都睇過我哋嘅 post 嘅話咧，都會見到咧我哋雖然係即係一個跑步團體啦，咁但係我哋推動嘅唔單止係跑步呢樣嘢咯，就好似呢個畫面上面我哋講咧，跑步唔係練跑嘅全部啊，咁所以當然包括就係肌力防傷啊，仲有休息啊，form row 啊，各樣配合，我哋都覺得呢啲先至係令到我哋能夠喺跑步上邊更加有突破嘅。好，咁今日點解會揾 Quadra 嘅兩位教練上嚟訪問呢？就因為咧想問下一個關於跑步動力鏈嘅課題啦。咁知道做呢個動力鏈咧，其中一樣好緊要嘅就係肌力訓練。想問下咧，你哋點樣去定義長跑嘅肌力訓練呢？咁我哋眼中嘅長跑肌力訓練咧，其實就係針對長跑而進行同埋設計嘅。咁我哋嘅課表咧，其實全部都係由阿峰去 design 啦。咁三大目標就係咧，三至四大啦。咁就係咧，針對長跑而進行嘅肌肉力量訓練啦。跟住然後咧，為咗嘅就係增強長跑所需嘅肌肉力量同埋關節嘅穩定性。第三咧就係提高跑步嘅效率啦。最後咧就係減少受傷嘅風險嘅。咁當然啦，呢四大咧其實全部都係喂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嘅答案咩？不過咧就係啱啱好似我哋啲啱啱 join 我哋嘅同學咧，其實特別係好多大眾跑者啦，佢哋對長跑肌力訓練咧其實都係好多嘅誤解啊。咁因此而忽略咗好多嘅細節。咁阿峰咧我就會 pass 個時間俾佢啦，去講解下圖表上邊咧最左手邊一個金字塔咧，其實係代表緊啲乜嘢嘅。阿峰，我將時間交俾你啦。好啊。咁好多跑者我諗都有聽過肌力訓練咁樣啦。咁但係佢哋通常咧都以為肌力訓練咧就係去 gym room 舉重舉到力竭啊，然後第二日會酸痛幾日咁樣啦。或者我哋成日做 core 練習咧，都會用意志頂埋最後一秒啊，最後一組咁樣嘅。咁冇錯，呢啲係真係一個提升身體嘅質素嘅其中一個訓練方向啦。但係我哋嘅睇法咧係會同呢個長跑訓練有啲衝突嘅。咁如果以一個跑者嘅角度出發嘅話咧，我哋有更加重要嘅嘢需要做嘅。咁就好似呢個金字塔咁樣啦。咁我哋會見到最底層嗰一層咧，我哋係涉及一啲平衡啊，跟住身體對稱性嘅練習咁樣嘅。咁同埋咧會有大量嘅復康練習。復康練習即係咩咧？即係大家可能受咗傷咧去 physio 嘅時候咧，佢會建議你做啲橡筋帶嘅練習啊，跟住話腳踝嘅練習之類咁樣嘅。咁點解練習咁重要咧？因為如果我哋呢一部分咧唔做好嘅話咧，基本上我哋就唔講 gym program 先啦，你嘅跑課咧都會受到影響嘅。即係譬如好似你可能會因為個腳踝發炎啊，咁呢腳踝發炎基本上就因為你髖部嘅失衡，即係你髖部你可能長時間坐喺度咧，令到佢冇個功能喺度嘅時候，你就會令到其他身體嘅關節嘅地方咧都會有問題嘅。咁另一方面就係我哋舉重嘅時候咧，如果即係第二層啦就 strength 啦。如果最下面嗰層做唔好咧，譬如好似你單腳站立都有問題嘅話咧，咁我哋 strength 嘅時候咧，即係拎住個 barbell 舉重嘅時候咧，有啲單腳練習噶嘛。
咁如果我哋冇重量嘅情況底下咧，你都支撐都會搖嚟搖去嘅時候咧，當有重量嘅時候，你可能就喺個 gym room 度受傷，而唔係跑步度受傷咯。咁所以最底嗰層咧，基本上係我哋最重視嗰層嚟嘅。咁無論係以啲跑手啊、高階跑手啊，甚至乎新手嘅話咧，最低嗰層喺我哋唔同週期，唔同週期即係代表住我哋可能休季嘅時候啊，或者賽季嘅時候咧，佢都係包含住嘅。咁如果我哋有一啲就係大包圍嘅練習啦，咁同時我哋都會有一啲真係個人化練習嘅，即係譬如佢可能就個 hip 弱，有啲人就唔係 hip 弱嘅，可能就係佢個肩胛骨有啲問題咁樣嘅。咁我哋都會涉及到大量嘅最底層練習咯，得唔得？咁跟住如果我哋咧，通常我哋啲同學都會聽到一啲 prehab 啊 rehab 咁樣。咁 prehab 幾時叫 rehab 咧？咁我哋rehab 嘅時候就係講我哋真係受傷嘅時候，我哋會叫呢啲練習做 rehab。當我哋仲係好健康嘅時候啊，我哋都做嘅時候咧，我哋會叫佢做一個 prehab 嘅練習咁樣咯。明白。咁頭先你有講到，就算教練級嘅同學仔，可能都會對於一啲肌力訓練上面係會有問題啦。可唔可以講一下咧？喺長跑肌力教學上邊咧，你哋普遍會遇到啲咩問題咧？我諗咧，肌力練習呢幾個字咧係有少少誤導或者係好含糊啊。但係大家聽到個力字咧，就會覺得哦，樣樣都要好有力量啊，最緊要做到力竭啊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四大普遍嘅狀況咧，就係大家會 aim 好重啊，或者好高難度咯。咁的而且確，我哋有朋友咧就係話，哇，點解你哋成日都係做橡筋帶啊，或者係free weight 啊，即係身體個重量嚟到做嘅肌力練習，好似好簡單喎。咁因為咁咧，而冇再同我哋一齊練嘅。咁亦都有同學啦，就係好快就想要有成效嘅，話哦練咗幾個禮拜㗎啦，點解你仲未同我講技術啊？或者係話我係咪已經可以練技術啦咁樣？第三咧就係冇動力啦，呢個咧我諗大眾市民跑者最普遍嘅情況嚟嘅，就係哦冇課表嘅時候就話哦我唔知肌力練乜嘢啊。到有課表嘅時候咧，又話我冇時間練啊咁樣。大家咧冇將肌力練習嘅課表同埋跑課咧，係用一個相同嘅比重嚟到睇佢，都同樣咁重要。呢個係最大嘅問題咯。最後咧就係身體限制係需要被解鎖啊！咁正如我頭先阿峰有講啦，我哋其中一個同學咧係香港紀錄保持嘅者啦，即係香港 record 啦。咁有高階跑手啊，或者係市民跑者，其實各自都有自己嘅身體限制啊。咁所以只不過係大家嘅部位唔同㗎啫。咁所以我哋呢一方面咧都係好重視咯，即係一定要係要明白自己真係有身體限制，先去開始你嘅肌力練習咯。我哋喺坊間咧比較少聽到身體限制呢一個問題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哋點樣解決？咁其實我哋喺 IG 都成日講嘅呢三大重點啦，就係喺肌力練習上面係先解鎖，後強化，再優化。即係無論你係乜嘢 grade 嘅跑者都好啦，大家都要好誠實咁面對自己，真係會有身體限制嘅。咁我哋可以喺學生裏邊咧再分兩類啦，已知嘅同埋未知嘅。咩嘅係已知咧？即係譬如話 Hong Kong Record 啊，或者係啲高階跑者啊，佢哋咧對自己身體係比較了解嘅。亦都可能做多啲 research 咯，就知道我要達到咩達到某一個成績嘅時候，我先要身體去配合到啲乜先至可以做到出嚟啦。咁所以佢哋一嚟嘅時候，佢已經講話我步頻有問題啊，或者係個 core 好弱啊咁樣。阿峰哥喺安排課表上面咧就可以比較針對性啦。另外咧就係一啲未知㗎啦。咁未知嘅咧就係大眾跑者咧係比較普遍嘅，就係大家唔知道自己身體限制係乜嘢，或者周身都已經係身體限制啦。呢度我想做少少追問啦，就係關於步頻嘅。咁頭先你有講就做咗一啲訓練去改善嘅步頻啦，咁係做咗啲咩訓練？我哋會做一啲好 regular 嘅練習，即係應該話好 basic 嘅練習啦。譬如我哋做 squat 啦、deadlift 啊，跟住我哋會做一啲上肢嘅 strength 啊。但係我哋都會針對住跑步呢個動作去增加 strength 嘅，同埋刺激我哋嘅神經系統嘅。如果我哋刺激神經系統咧，你一定要有個負重嘅。咁如果我哋齋用我哋嘅 body weight 咧，係相對你唔會令到你嘅神經系統有一定嘅刺激㗎。佢會做一啲負重，但係唔會做到好重嘅。咁出面有好多教練會慢慢去 build up 佢哋嘅重量啦，佢一定要做到1.5倍嘅身體個
體重咁樣。咁當然我哋一啲有更加 advanced 嘅練習，但係我哋係會相對之後先做嘅，因為我哋喺 gym room 嘅時候咧，我哋係最重要嘅一個條件，或者最重要一個大前提就係安全。因為我哋作為一個跑者，我哋點解要做肌力訓練？就係想我哋喺跑步嘅時候可以唔會受傷啦。跟住我哋要個提升運動表現，呢兩個大方向為主啊嘛。咁所以我哋去 gym 嘅時候咧，或者我哋做肌力練習咧，第一個大前提就係無論個練習有幾好幾有用都好咧，就係佢唔可以有受傷嘅風險。咁所以如果我哋要去舉一啲最大重量啊，或者1 RM 即係你可以用全身嘅力，你只可以舉起一次嘅重量喎。咁代表住咧，你可能有某啲位置弱嘅時候咧，你就係嗰個位置受傷㗎，甚至乎嗰個位置弱令到其他位置受傷㗎。好，咁之後咧就想問下咧，點解解鎖身體嘅限制係咁緊要咧？好啦，咁我哋跑步大家都知道下肢係一個好大嘅動力來源啦。咁而且髖部咧，而家應該好多人講啦，即係前嗰幾年都相對少，而家開始越嚟越多人講髖部一個最大力量來源，即係好似見到啲非洲跑手點解佢個屁屁咁大啊？就因為佢就係用髖去做一個力量啊嘛。咁其實我哋唔單係下肢重要嘅，我哋上下身都好重要嘅。咁我哋上身譬如一啲無論大小肌群啊，即係胸肌、背肌啊，我哋嘅三角肌各方面咧，我哋都好重要嘅。咁而且而家我哋有啲旋轉嘅概念啦，代表住我啲旋轉肌群，即係好似我哋啲前腳肌啊，或者我哋嘅側腹啊，所有肌群咧都係涉及喺呢個運動裏邊嘅。咁所以跑步其實係一個全身性嘅運動。咁爆發力咧，爆發力唔係淨係講我哋下肢，亦都唔係齋短跑嘅，長跑都係講求呢個爆發力。而家大家咪成日講呢個跑步經濟性嘅，咁爆發力就係呢個跑步經濟性啦，即係我哋點可以用一個最少嘅力量啊，唔係應該話最少嘅輸出，但係產生最大嘅力量。咁呢個都係跑步即係長跑係好需要嘅。咁而且而家好多時大家都會聽到一啲教練會叫，喂，你鎖好個 core 啊，跟住你嘅擺手係前後咁樣咧，其實都會限制咗你嘅上身嘅使用咯。因為我哋啱啱咪講過，你見到世界級啲跑手咧，咪有個旋轉嘅喐動嘅，上身你好明顯係旋轉噶嘛。咁但係如果當你叫個上身咧要 hold 到實一實，直不甩咁樣跑咧，冇錯，你嘅 core 真係反映住你嘅 core 好勁。但係變相咧，其實我哋嘅身體有一個彈性嘅活動喺度㗎，即係我哋做一個推蹬嘅時候咧，好自然轉去呢度，呢啲好自然嘅活動嚟㗎。咁但係如果你限制咗佢，你就會用唔到啦。咁另一樣嘢，我哋啱就講到上身好重要啦。如果你肩胛骨鎖死咗，即係好似我哋個同學咁樣咧，如果佢咁樣鎖死咗，或者佢完全係做唔到一個前引同埋後收嘅動作嘅話咧，佢鎖死咗去跑步，咁佢會變咗靠呢個軀幹去轉嘅。咁如果我哋個肩胛骨咧喐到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用埋我哋手部嘅力量咧去做一個旋轉嘅力量，跟住可以調翻轉，我哋可以回翻俾下肢咁樣嘅。咁呢啲部分都係限制有筋膜嘅彈性啊，同埋一啲旋轉嘅力量嘅。咁會呢啲其實就係大家可能會聽到嘅 free energy 啊。咁你變相你係有啲免費嘅能量，你用唔到佢，反而你係浪費咗佢咯。咁另一方面啊，就係如果我哋上身咧唔解鎖用唔到嘅時候咧，變相你做嗰一步咧，嗰一步嘅輸出咧，你完全靠下肢嘅咧，變相佢嘅負荷係相對大嘅。咁最後就係我哋會講到成日聽到動力鏈咁樣啦。咁我哋解鎖身體咧，其實就係為咗鋪排我哋點樣去認識呢個動力鏈嘅。咁動力鏈而家越嚟越多人講啦，但係如果我哋嘅肌肉冇叫醒佢咧，你係會完全 get 唔到係啲乜嘢，或者你係用唔到佢嘅。因為動力鏈其實就係我哋要喺下肢發力，跟住傳上去上身啊嘛。咁如果你某一 part，譬如你個 hip 啊，或者你 core 有問題咧，因為 hip 通常大家有啲骨盤有問題啊，或者髖部肌肉失衡啊，甚至乎你嘅 core 嘅唔對稱，因為你 core 有啲人左邊比較緊啲嘅，變相可能有啲人長短腳都因為你 core 嘅有問題啦，即係佢可能個 tension 唔一樣啊，甚至乎左邊弱啲，右邊勁啲咁樣，都會影響住呢個動力鏈嘅。即係譬如可能你個右邊好順，但係左邊好棘咁樣嘅，咁呢個都會影響住我哋跑步。咦？點解我左邊擺唔到手，右邊擺到手，或者我左邊咧可以轉到過去右邊，右邊轉唔到過去左邊？咁呢個都係同我哋身體嘅限制係有關係嘅。咁所以無論係動力鏈啊，定係我哋嘅跑步嘅經濟性都好咧，都同我哋呢個解鎖身體係一個好大嘅關係咯。咁頭先你講到動力鏈啦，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嘅訓練課程啦。咁 Cordra 又點樣可以教啲同學去拎到呢個動力鏈咧？咁我哋一開始已經同同學講話有動力鏈呢一樣嘢嘅，咁大家一定唔知係咩嚟㗎嘛？
咁但係我哋一定會俾一啲概念大家先嘅，俾我哋先，但係明唔明咧係另一回事喎。咁我哋一開始就唔會話叫啲同學，哦，你一定要練呢個動力鏈嘅練習，你用完之後咧，你跑步就係勁咗，你就唔係咁樣嘅。咁我哋同佢講，哦，我哋最終目的咧係想用到動力鏈。咁但係我哋會同佢講，我一開始我哋會將佢拆晒嚟練嘅。咁我哋講過啦，動力鏈其實就係你要用晒身體唔同嘅部位去產生一個能量啊嘛。咁大家可能會做過跑步，會做過一啲 A skip 啊、B skip 嘅練習。咁呢啲練習咧唔係動力鏈嚟嘅，即係譬如好似你隻腳抬起身，跟住左腳抬起身，右手咪跟住一齊做協調嘅。呢個係同時發生嘅，但係跑步嘅時候咧，你就唔係同時發生嘅。佢哋係有個協調喺度，但係佢哋唔係同時嘅，佢哋係慢慢過渡咁樣上去嘅。咁所以開始咧，我哋會從下肢開始啦，下肢我哋分拆出嚟練。咁我哋會練啱講過，會練啲三關節屈曲同埋伸展嘅練習啦。跟住我哋會做一啲 core 嘅旋轉練習，咁我哋手臂咧就會解鎖肩胛骨啊，然後強化同控制肩胛骨有關嘅肌肉啊，即係譬如好似阿 Joey 講嘅大拉克，即係我哋向前，好似抱一個人咁樣。咁我哋擺喺手咧，其實就唔係齋向前呢個方向嘅，我哋咁樣旋轉嘅時候，即係好似你攬住一個人個方向，咁我變咗係單手攬住咁樣。咁如果你雙手都做唔到嘅時候咧，你發現你隻手係去唔到一個中線嘅位置嘅，你純粹係去到呢度棘住我㗎。變相都係影響住你身體嘅旋轉，因為我哋嘅身體嘅旋轉咧，即係呢度講少少俾大家分享俾大家聽一聽啦。咁啊，身體嘅旋轉咧就唔係話齋 core 做旋轉嘅。如果我哋直不甩咁樣企喺度咧，你做一個即係呢隻手咧向後拉，跟住前面嘅手做一個向前引嘅動作咧，你嘅軀幹好自然俾佢帶動旋轉咗嘅。咁如果我哋嘅肩胛骨有問題啊，或者我哋啱講過解鎖一個問題嘅時候咧，就會影響住你可唔可以用到嗰個動作嘅。咁所以我哋會將下肢上身啊，或者各部位有咁細拆得咁細咁去拆出嚟練嘅。咁所以每個同學都會做一啲 ISO 嘅練習啦。咁慢慢我哋就會跳到去一啲複合式練習嘅。複合式練習即係點樣咧？就係我哋啱啱咪講過三關節屈曲，跟住上身做一個擊拳嘅動作，即係大膽拍呢啲動作咁樣嘅。咁我哋就會夾埋一齊練啦。即係譬如我哋個髖部咧做一個伸展嘅時候咧。咁我哋個手咧，可能做一個後拉或者做一個前，同時做，即係模仿翻住跑步咁樣嘅。之前咧講咗好多關於動力鏈啦，咁啊之前咧有睇你個 YouTube 啦，都有講下跑步機嘅訓練啦，即係你哋好推崇跑步機嘅訓練。咁點解你哋咁中意去練呢一樣嘢咧？我哋咧啲同學早幾日先笑我哋啊，就話啊人哋啲跑會就話啲同學有咩成績啊，跑幾勁，我哋嗰個跑會咧就話我哋自己有第幾部嘅跑步機啊咁樣。咁的而且確我哋上個禮拜個同學已經第9個同學買咗自己家用嘅跑步機啦。咁90%以上嘅同學咧都會去 gym room 啊，或者係康文署嗰度跑機噶啦。點解我哋咁大力推動咧？第一就係阿峰自己本身啦都有好多年用跑步機嚟練長跑嘅經驗，可以同我哋 share 啦。另外咧就係我哋發現越嚟越多世界級嘅跑手咧都會用跑步機嚟練習啊，好似一級啊或者係大逼傑啊，我哋有時見到咧一級佢明明嗰邊天氣好好嘅，但係佢都選擇用跑機，咁我哋就覺得呢一個已經係長跑訓練嘅大趨勢，咁所以我哋都唔想 miss 咗呢一浪嘅熱潮咯，都好想嘗試咯。另外咧就係香港嘅天氣真係我哋香港嘅夏天係越嚟越熱同埋越嚟越長啊！單係呢一個嘅暑假咧，其實好天嘅日子咧，大家數得埋幾多日啦。而最大問題，我哋有同學咧係會跑悉尼馬同埋柏林馬，咁即係代表住即係8、9月嘅時間你要去上 peak 喎，咁即係代表住佢哋要喺夏天嘅時候，香港嘅夏天去練專項咧，呢個係對身體身心靈都有好大嘅負荷。咁我哋就覺得跑機係對抗炎夏嘅好好嘅工具。咁另外就係我哋好多同學都係有家室㗎啦，已經。如果你屋企有一部跑機啦，我哋主要係Reebok 同埋Walking Pad 啦，希望拗到啲贊助。咁咧即係如果你屋企已經有跑機，我自己都有㗎啦，已經換件衫換對鞋，我就已經可以上去跑30-40分鐘，儲咗啲 easy run，我慳咗交通嘅時間，我可以就算落公園要行去公園，又係另一個時間。咁所以其實呢一方面你
慳咗嘅時間，除咗可以練多一兩課之外，亦都可以愛嚟陪自己嘅屋企人咯。咁頭先就講到乳酸機啦，咁乳酸機咧，其實對於好多市民跑者咧，都係一個好遙遠嘅東西啦。咁你哋又點樣幫到一啲市民跑者嘅同學咧，去認識呢一樣嘢咧？嗯哼，其實我哋發現咧，好多同學帶氧基礎其實係唔係好足夠啊，呢個係最大最重要嘅問題咯，特別係市民跑者。其次咧就係練習嘅時候咧，over effort 嘅情況咧係好普遍，即使係大家啦，依家有跑步錶咧，有心率跟心率去練咧，其實我哋發覺幫助都唔係好大，因為有啲同學係心率偏高，亦都係心率偏低。咁呢啲情況嘅時候，你同佢講心率咧，其實好難一刀切就話啊，你應該係心率跑幾多就等於你嘅 easy run，其實好難咁樣去做。但係當我哋出到，我哋發現咧，呢個真係好似叮當嘅八寶咁樣啦，一拎出嚟同用乳酸機同你驗血啦，驗到血嘅時候，大家先至肯誠實咁面對，哦，原來我真係 over effort 咗。咁跟住然後再另一個佢哋能夠承認就係 over effort 之餘咧，就係佢哋開始 aware 到咧中速訓練嘅重要性啊！即係以前我哋用中高強度去練習嘅時候，大家練最高強度嘅 intervals 係冇問題，叫佢慢跑都 OK 嘅，又或者係都係少少 over effort 嘅慢跑咯。中間嗰屆咧，其實大家係好難掌握，可能身體完全唔識跑過。我哋有好多同學都，我自己都係啱啱峰叫我練啲中速嘅時候，我身體係覺得唔識跑出嚟。咁呢個乳酸機係真係一個小法寶咯。另外咧就係、是、我同阿峰咧都有個 ambition 咧，就係好想做一個database，即係一個測試啊。但係如果你嘅數字係得我同佢嘅時候咧，其實係冇說服力，同埋係冇得攞嚟比較，所以我哋要更加多唔同嘅年齡啦，唔同嘅跑距啦，唔同身體嘅質素啦，或者生活習慣啦，一齊咧去做呢個 database 嘅時候，先至可以攞嚟比較。咁所以我都好感恩啦，啲同學呢十幾20個嘅同學仔咧，好肯相信我哋，並且咧好肯課金去拮手指去驗乳酸啊。咁我哋呢大半年啦，已經有10幾個同學咧係會定期去驗會量乳酸噶啦。佢哋大概每一個月都會驗一節，會量1至2次啦。咁並且用呢一啲數字咧擺落去自己嘅課表裏邊去實行啦。咁我哋發現咧就喺個過程裏邊，同學開始係相信啦，而阿峰咧亦都可以透過控制嗰個時間啦，跑步嗰個 pacing 啦，同埋嗰個休息時間咧嚟到控制大家嘅 LT 值咧喺一個理想嘅水平裏邊，咁令到嗰個訓練咧係更加有效。咁啊，問每一位嘉賓都會問嘅問題啦，但係我今日咧想貪心少少，因為我哋今日會 focus 多少少喺肌力訓練上面啦，就係如果問你哋兩位最中意嘅肌力訓練啦，咁啊可以俾一個我啦，或者同埋咧一個就係跑步你自己最中意或者覺得令到你可以最大提升嘅 program，會推介啲乜嘢俾我哋咧？我講下肌力訓練啦，咁喺我哋個YouTube 嗰度咧，其實都有下肢肌力3部曲嘅，都係我拍嘅。咁就係、其實係一個系列嘅訓練嚟嘅。咁就係hip hinge 啦，跟住然後 split stance 啦，然後就係 runner touch 啦。其實喺個過程呢一個咧係我自己學習嘅歷程嚟嘅，喺肌力訓練上邊。咁hip hinge 啦，就係俾我咧啟動到我個髖關節啊！以往咧，其實我大部分我好肯定自己咧，就係一定係用四頭肌去發力嘅。咁所以跑完之後咧，個膝會有唔舒服啦，小腿會酸啊咁樣。咁但係咧，自從開始用 hip hinge 開始啦，就啟動到嗰個髖關節落地嘅時候，會 feel 到我 feel 到我個髖做咗支點啊！變咗咧，嗰個膝頭哥同埋小腿咧嘅疲勞嘅感覺咧係大大減低咗，呢個係 hip hinge 咯。跟住 split stance 咧就係強化咗我嘅後肌啦。最後咧就係 runner touch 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就係上肢左邊係有好大嘅限制嘅，即係好似隻手咧廢咗咁樣痙攣咁樣啦。咁但係做呢個 runner touch 咧，除咗可以幫我啟動嗰個髖關節、三關節屈曲之外咧，上嚟嗰下咧，我係好感受到上下肢
嗰個旋轉帶出嚟嗰個協調性咯。咁所以我自己呢一系列嘅動作對我嚟講係開啟咗我肌力練習，再配合再進而去到技術長跑技術嘅好關鍵嘅練習嚟嘅咯。跑課 program 咧，我哋要講跑課 program 同埋呢個 gym program。跑步我最中意就係 easy run 咯。我以前咧，其實我以前未跟阿峰之前咧，都好同大眾跑者一樣嘅，就係中高強度為主嘅訓練咯。我最快嘅嗰場渣馬咧係44分鐘嘅10K 啦。咁當陣時咧係好吃力嘅，即係係感覺整個練習嘅過程都係好吃力嘅。咁再去諗要再突破呢個時間，我自己就會諗啊，個課表就一定要繼續吃力落去，繼續吃力落去。對我嚟講，身心靈都係好大嘅負荷。即係我以前係每個星期都要去按摩啊，久不久要去針灸啊咁樣。我就諗亦都大大影響咗我要照顧小朋友嗰個嘅，即係身體係應付唔到啊。咁卡即係呢個44分鐘係卡咗好耐咯。咁老實講，我都當陣時都冇信心自己可以再有突破。咁跟住跟咗阿峰之後，佢話俾我聽，其實唔使練得咁辛苦都可以有突破。對我嚟講係一個好 amaze 嘅事嚟嘅。咁就話哦，你跑多啲 easy run 就會進步㗎啦咁樣。其實我自己好感受到跑多啲 easy run 之後咧，再上去上面嗰啲 LT 啊，或者係 intervals 咧，整體感覺同以前係好唔同，天同地比嘅。即係以前就係爆肺嘅感覺嘅，但係而家練 LT 啊，或者練啲 intervals 咧，你係唔會有爆肺嘅感覺，只係你身體條件，你身體啊，你嘅肌力啊，係咪真係 support 到呢一個速度，以及呢個速度係咪真係可以維持咁耐咧？咁我對我嚟講，即係翻山翻喺課表上邊，令我最 amaze 啊，最大開眼界嘅就係 easy run 咯。咁到我講咯，咁我講跑 program 先啦。跑 program easy 我都係超中意嘅，因為一嚟佢真係輕鬆啦，二嚟你真係可以放空嘅。咁但係有好多人跑 easy run 咧，佢仲未知道咩係 easy run。咁所以佢又或者佢覺得 easy run 太過低強度啊，即係拎唔到一種刺激啊。咁佢就喺 easy run 都跑到快變成可能佢 easy run 其實就係個 tempo run 嚟咁嘅。咁呢個唔係講笑嘅，真係嘅。咁啱我哋有少少想分享，即係講到跑步機有少少想分享，或者乳酸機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我哋好多同學第一次量乳酸嘅時候咧，佢慢跑個一嚟，佢可能慢跑嘅 effort，佢真係跑得慢嘅，但係佢個數值咧可能已經去到呢個 VO2 max 嘅數字噶啦。咁調轉就係另一種，就係我叫你慢跑啊，跟住其實佢係跑到喘晒氣嘅，即係佢又未喘晒，其實佢就係個 tempo one 嘅 effort 啊，即係翻到嚟咧微喘，即係仲傾到偈嘅，但係微喘。咁其實你微喘嘅時候，你已經唔係嗰個 effort 嚟嘅，但係佢覺得呢個係 easy run 咯。咁所以我會中意 easy run 嘅原因就係、佢真係好輕鬆，但係我啱係咁啱阿 Joey 講開 easy run 嘅好處，就係想話俾大家知 easy run 其實你都要知道點樣練先至有效嘅。咁如果我講翻我自己中意 program，我中意 program 就係練啲 LT 嘅 program，即係 facial 嘅 program 嘅。咁 tempo one 咧，其一種嘅 facial 嘅一種練習方式啦。咁而家係1級啊，或者好多4級，佢哋咪用乳酸機做訓練嘅，佢哋會好中意將啲 facial 啊或者 tempo one 咧拆開嚟練嘅，即係譬如好似佢嗰日咧要跑呢個20分鐘至30分鐘嘅 tempo one，或者呢個 LT 嘅 effort，咁佢就會拆開做可能3分鐘啊、4分鐘、5分鐘、6分鐘咁樣嘅，甚至乎可能佢個 effort 低啲嘅時候，可能會做成10分鐘，跟住3組或者2組咁樣咯。咁我最中意就係3分鐘呢個間距嘅3分鐘，而且配合呢個 easy tempo。咁可能大家對 easy tempo 嘅定義唔同啦。如果用乳酸做一個水平嘅話咧，我係會練喺2.0或者以下。即係啱貼近2.0或者2.0附近呢個位置咧，基本上係超級輕鬆嘅呢個位置。其實佢就係比呢個全馬 effort 再慢嘅。咁所以我點解咁中意？一嚟又係輕鬆啦，我最中意輕鬆嘅練習㗎，輕鬆而有效嘅練習。啱Joey講嗰個練習就係我中意其中一個啦，但係佢講完我就唔再講呢個練習啦。咁所以呢個就係 easy run 慢慢再上去多少少 effort 嘅，所以你基本上你練完都好咧，你練完嘅時候咧，我跑多一半都得呢個感覺嘅，但係唔需要，因為你嘅訓練要計翻比例噶嘛，唔係你跑到你就要用晒佢嘅，我哋要計翻比例，即係譬如好似你 easy run 你一個禮拜得四日嘅話咧，
咁你個 facial 你唔需要做成即係你個 facial 唔需要做成1個鐘咁多，可能3分鐘已經夠，要計翻個比例咁樣嘅。咁我哋呢個練習會休息幾耐咧？我哋要睇翻自己嘅心跳或者睇翻自己嘅能力。咁而家我目前我通常跑3分鐘呢個 repeat，我係休息1分鐘左右嘅。我就咪要講埋肌力練習啊！肌力練習我每段時間都唔同嘅。我以前就好中意做啲好誇張嘅練習，咩 power clean 啊嗰啲，好中意做呢啲嘅，跟住放上 IG。我而家最中意練習就變相係啱我哋講個金字塔咧最低嗰一層。我最中意做就係一啲腳踝嘅練習，即係 inversion 啦。一嚟佢有效，二嚟咧佢方便，三嚟簡單冇咩 effort。咁但係最重要就係佢係一個好重，呢啲練習係好重要嘅練習。你冇時間做肌力練習唔緊要，即係冇時間舉啲巴比唔緊要，你一定要帶住條橡筋帶喺你身邊。你搭車嘅時候啊，或者做咩等車啊，跟住喺屋企啊，你有條橡筋帶睇電視嘅時候咧，條橡筋帶你就算你唔好認真做都好咧。如果你做慣咗，因為你肌肉有慣性咁，我知道咁樣做就啱嘅。咁你睇住電視做嘅時候咧，你好容易做到。所以一嚟呢個係你會唔會俾自己有藉口啦？二嚟就真係好方便，而且三嚟咧佢真係可以幫你保持。咁啊，如果我哋想揾你做肌力訓練啦，或者長跑訓練，可以點樣揾到你哋咧？其實我哋 Cordra IG 你可以直接 IG DM 我哋啦。咁我哋有啲新同學都係 through IG 入嚟嘅。不過我覺得因為入嚟嘅同學必須要好認同我哋嗰個方向咯。我哋有個新同學叫阿 Henry，我哋講緊你。咁咧佢 DM 入嚟嘅時候，我想 join 你哋嘅 program 啊。咁我就一隊咧對咗佢睇我哋2月嗰個。成2個鐘頭嘅理論課啦，佢真係好有誠意，用2個鐘頭睇晒我哋嗰個內容，就話我 agree 你哋用慢跑，我 agree 你哋用肌力，咁所以佢就自然就成為咗我哋嘅同學。練咗個幾月之後咧，佢睇翻佢自己今年同舊年嘅8月時間嚟到比較咯，佢話終於明白長跑真係要慢慢嚟先至有得快咯。咁所以我哋覺得香港跑者其實一啲都唔難㗎，即係你烈陽啊、打風落雨啊，大家都好肯練習。但係對於點樣去安排同埋理解自己嘅課表啦，或者係點樣去安排周期性嘅訓練咧，其實大家嗰個認知都需要被提升。我哋發覺原來好多同學，甚至我自己，我以往係冇周期性訓練嘅，都唔知道咩叫基礎期或者係專項期，或者係3+1嘅 cycle。我完全係冇呢個概念嘅。但係原來呢啲先至係好重要嘅課表個安排咯。咁所以呢啲我哋覺得知識係幫助大家去突破嘅最主要元素喎。咁所以我哋 Cordra 係有幾個渠道係幫助大家咧去提升自己嘅跑步知識咯。咁我哋嘅實體課就唔會衝圈嘅，即係就甚至乎咧，你練完一課實體課咧，啲同學都仲可以嘻嘻哈哈好開心咁樣，唔會話跑到力竭咁。我哋希望透過就係話我哋講解俾你聽，今日我哋要練啲乜嘢。大家一齊去實踐咯，即係譬如我哋練 progressive 啊，或者係練花力啊咁樣。有一個星期大家練 progressive 練得唔好，我哋就下個星期再做多一次。希望大家用呢一啲學識用呢啲嘅跑步工具咯。咁呢個係我哋嘅實體課咯。第二嘅就係我哋每個月有一次嘅 Zoom 咯。Group program 嘅同學咧唔會有課表嘅，阿峰唔會俾個 pacing 或者係 distance 嘅。咁大家要學識自己點樣去砌自己嘅課表，因為大家嘅個能力都唔同啦，生活日程又唔同啦，跑距又唔同啦，唔可以用一個課表 serve 晒所有嘅人噶嘛。咁所以我哋就用個 Zoom 嚟到教大家去砌自己嘅課表咯。肌力練習恆常化啦，就好似頭先咁講咧，就係大家冇肌力練習課表嘅時候就話唔知練乜，有課表嘅時候咧就話我冇時間練啦。咁所以我哋就有個 WhatsApp group 咧，就係俾大家去問問題啊，或者係交功課啊。阿峰有時就會講下啲跑步技術啦。咁當大家知道自己練緊嘅嘢，其實點樣用翻喺長跑上邊嘅時候咧，就會更加有動力去練習咯。咁另一樣關鍵咧就係勤力嘅同學咧，交功課問問題嘅時候咧，其他比較落後嘅同學咧就唔想落後太多，咁都會開始咧慢慢去 pick up 咯。咁我諗我哋呢一種嘅模式咧喺香港跑
跑班係真係比較少出現咯。咁我成日都同阿峰講，我哋都每日都好似瀕臨執笠嘅邊緣咁樣，但係我哋都仍然係好堅持我哋頭先所講嘅三大理念啦，就係大量基礎、肌力防傷同埋持續訓練。無論我哋執唔執笠都好啦，我哋仍然會保持住呢三大方向咧，繼續去影響，希望能夠影響更多香港嘅跑者咯。咁啊，今日好多謝 Coachra 嘅兩位接受訪問啦，咁啊講咗關於跑步嘅動力鏈啦，咁我自己都學咗好多嘢，希望下次咧你哋有多啲嘅實際例子啦，咁啊再上嚟揾你哋訪問啦，咁啊下次有機會再見啦，thank you，拜拜。拜拜。多謝收睇，我出咗對香港主題嘅跑步襪，背景係香港海旁嘅剪影，上面用中文寫住香港同 HK 字樣，希望喺海外嘅香港人都可以着住香港，着住佢跑海外馬，可以俾其他人知道你係嚟自香港嘅跑者。如果有興趣呢，請撳資訊欄嘅連結支持下。嗱，如果我哋 balance 同埋呢個平衡啊嗰啲咧，我哋最簡單就係一個單腳站立啦。但係單腳站立就唔係你企直單腳站立喎，我哋跑步係會三關節屈曲再伸展㗎嘛，每一步。咁所以咧，我哋會做一個實磨。咁我哋而家都知道，越嚟越多人講跑步係有呢個旋轉嘅力量啦。多謝收睇，如果想睇多啲跑步資訊，歡迎去我 IG。如果想睇更深入嘅跑步 program，歡迎去我 Patreon。而家仲有7日免費試用，多謝收看，拜拜。